你哋有幾多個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白蛋白嘅？買過嘅打個一，因為剩翻30份嘅白蛋白啊，你可以加埋我哋嘅白蛋白一齊飲。如果你係感冒冇某嘅，海參胎真係好有用嘅。嗱，呢個叫魚妹嘅，你幫我關注阿梁梅，幫我送份禮物俾阿梁梅啫。好嘅，唔使啦，多謝啦。要噶，上嚟分享啊嘛！你幫我去練呢個邊個叫做阿魚妹嘅？你幫我寫一個落去先啦。啊，好多謝晒你啊！已經有啲稠啦，唔使。多謝晒你，多謝晒你，一日食一支就得噶啦，一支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佢可以減少我哋嘅感冒、冇某同埋咧，我哋啲修復嘅能力噶吓，將我哋啲唔好嘅東西推咗出去。海參胎同埋白蛋白咧，佢係絕配嚟噶吓，白蛋白得30份咋。30份咋，你幫我上佢啊，梁仔。好嘅，已經上咗啦。嗱，你哋上咗未啊？係咪好耐冇買過啊？除咗喺杏魚嗰個20幾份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就買埋呢30份咧就冇啦吓。啊，呢個184蚊3盒嘅白蛋白，呢個白蛋白咧，我已經換咗好多揾過好多款都比唔上呢一款噶啦，已經係老牌子嚟噶啦。阿梁仔，你講我冇氣。因為白蛋白咧，我哋一直都已經係斷嘅啦，亦都有好多朋友仔問到我哋，真係如果有得上咧，我哋都上俾你。但係今次咧，呢30份都係夾硬攞出嚟嘅，所以如果你哋有朋友仔，你哋需要嘅，你哋急嘅，你哋飲過覺得好嘅，你哋都可以自己去復購。因為佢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我哋平時嗰啲免疫差啊，跟住經常咧容易感啊，跟住同埋咧我哋嘅身體啊虛啊呢啲冇乜力水啊呢啲，你可以將我哋嘅海參胎同埋我哋嘅白蛋白加埋一齊去飲嘅。咁我哋飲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剩翻27份。呢個唔使去點樣去講噶啦，因為已經倒數緊啦，係白蛋白嘅話嗱，大家都知噶啦，因為已經好。白蛋白大家都知噶啦吓，大家都知道有幾好噶啦，因為佢個貨亦經常缺貨噶，因為咁樣嘅價錢佢經常缺貨，我哋根本都買唔到。買幾多啊？倒幾多？20份，20份啦，賣完我連咪啦，好快啊！嗰白蛋白，白蛋白好有冇用啊？阿妹你講。白蛋白咧，對於我哋，尤其係對於我哋嗰啲小朋友啊，感冒毛毛啊，尤其呢個季節啊，成日會凍親啊、感親啊，成日冚聲就有啲鼻涕成日流晒落嚟嘅，我哋就一定要飲，加埋我哋嘅海參胎，佢真係對於我哋嗰個膚某吸某度都係非常之好啊！仲有小朋友飲完之後咧，你就發現佢嘅感冒毛毛係會好得特別係加埋個海參胎啊，冇嗰個維生素葡萄籽維 E 啊，冇。嗱，平時日常保養咧，你中意買嘅買白蛋白，咁你話唔中意嘅你就飲個海參胎就得噶啦，因為海參胎咧實打實嘅海參啊，冇錯，可以改善嘅。乜嘢？白蛋白咧已經係啲人咧已經飲咗有2年幾噶啦，呢個白蛋白嘅牌子我哋一直喺度做，而且同埋咧點解佢哋經常缺貨冇貨，幾個月先至有。因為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嘅，包括我自己我外母啊，佢哋飲咗佢哋都話好。線下太貴啦，線下一盒184蚊。線下一盒184蚊，你喺阿小圓姐姐直播間，我將呢個價錢壓咗落去184蚊3盒。冇錯。咁你自己覺得啦，你自己覺得佢好唔好啦？好嘅你就自己去墊落去係啦。白蛋白成分有冇糖啊？冇糖代糖啊！蛋白粉冇得賣字啊！個蛋白粉幾時有啊？糖嘅朋友仔咧，我亦都測試過噶啦，我自己拮過手指噶啦，拮過手指之後咧，發現佢嗰個變化嘅值咧，可以食噶，你食早餐可以食嘅 ，can 都可以嘅。呢個佢係把某向某呢個東西 can 都可以噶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佢可以提高我哋嘅免乜嘢乜啊！